一次搞啲咁核突嘅嘢。你諗住拖佢上嚟啊？死得肯定啊！我都話死得啦，係都唔理架車。點啊？推架車上去啦，上面嗰啲唔怕，最上嗰邊咯，關閘嗰條路嗰度。你搬唔搬到啊？因為你推過去關閘嗰一邊啦。關閘嗰邊唔怕浸啊嘛，關閘嗰邊咁高。喺度都死硬架車，唔係我唔知你點樣拎翻落去咯。佢可能推上去咯，我叫佢推架車上去啊嘛。你推翻嚟，你點樣推翻落去啫？問你。一係又俾啲人瞓低㗎咯，一係拎去關閘嗰邊。你行人道啦，冇咁浸啊，冇浸得咁高。有事啊！我要水泡，好核突啊！我最驚咁核突嘅嘢啦！翻嚟啦！聽日去邊啊？影咩啊？睇記室啊，記錄啊！你影出面又影好耐，你唔要拖鞋？哇！唉，又有車經過啦，啲好驚啊！啲交警唔係諗住抄牌啊？抄啊！佢哋諗住抄牌啊！冇嘢啊，唔好意思啦。呢架車飄在路中心，然之後擺張牛肉乾，點知一飄走咗張牛肉乾。頂！我隻腳都犧牲咗，我幾難先托到嗰兩嚿磚停住佢。
門口。啊！個車唔緊要，你架車大好樓係。係咯，個車行都唔使要咪我知。個車行咧浸到幾高啊啲水，佢入邊啲嘢仲使要啊！唉，都話咗㗎啦。啱啱講咗幾次，使唔使拍高啲？嚇？好 high 啊嘛！你搬咗去邊啊？搬咗去邊啊？你個私家車咧？私家車好遠好遠。拍青州啊？冇。咦？嗰度浸得仲勁過呢度，係嗰度浸過嚟嘅。死啦！我電車先排先整完，仲有幾千。有買保險啊？唔係喎，保險應該有賠啊！呢啲水浸冇得賠。我諗呢次係全部冇閃亡，跟住啲人話水啲車全部，水啲車完全係已經遮晒知唔知啊？我知啦，門口有報位啦。好核突啊！啲水，唉，翻嚟啲水。啲垃圾飄到啊，我都唔識講。之前我拍喺停車場咪好咯，拍出嚟。唉！誒我以前啲搞翻停車場，我唔記得搞嘅。咩啊？我唔記得咗搞翻停車場。咁咪死咗。好難搞嘅。但係咪嘥錢啦？不如放喺停車場咪仲好。成萬幾蚊，係都冇嘢。啲電係死啊！咁仲快電，有啲車喺度着緊電咯，見到。係咩？我見到嗰度有啲私家車死喎，你嗰部私家車冇啦。你啲青州嗰邊浸到啲水係喺嗰邊過嚟嘅咯，係首先浸嗰度先咯。呢度已經最遲浸嘅啦，即係我所知嘅。你頭先應該即係最揸就係先。係啊。頭先應該落去。冇啊！你嗰度仲要係海皮啊？冇啊！嗰度要游水過去啊！啲 friend 啊，我啲 friend 住晒喺嗰度。如果再落嚟搬啊？冇，啲人係咁推車咯，好多人喺度推車推走晒啲車，唔知推去邊啊！遲咗佢一直叫我推嘛，死瞓晒地下。頂都話咩低洼地區嗰啲有海水倒灌咯，我都估唔到會灌到呢度。有嚿垃圾飄好耐，佢已經。啲車行咪賺到爆。梗係啦，有排整啦。嗰架車，搞架車牌喺度。唉，你架私家車慘啦！你又要整私家車，又要整架車。坐巴士翻邊啊！唔係我一個瞓前嗰啲買咗新車嗰啲小食。好彩嗰度冇儲錢買㗎。你電話爛車嚟㗎。幾興頂啦，洗腳先啦，你前身啦，個洗洗腳好核突。我想。係我洗腳啫嘛，你好核突啊！隻腳，你啲私家車一經過，你知唔知電單車唔係啲私家車經過咧，啲水係咁去游水，然之後水入晒隔離啲車。有，唉，唔識講啦。識到嘅。唔識啊！就咁，水先喎，揮手啊！